Sophie 有冇睇咧？最近啲網民話你似個卡通水怪。哦，有啊，有 comment 㗎。你嬲唔嬲啊？我知啊，你話我係水怪，你要小心啦。唔嬲喎，我自己覺得唔係好似喎，但係冇所謂咯，玩下啫嘛，講笑。同埋佢未必係話我，因為水怪咁 Q。係啦，佢最主要想話你同嗰個公仔一樣咁受歡迎。係啊。Sophie 都好期待咧，即係 GM 第一次過嚟慶祝生日。其實我都唔知佢會送乜嘢，因為佢個人都幾有創意嘅，所以我都好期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可以同到佢過，咁就算係少少嘅禮物啦，有心意，咁我就已經好開心。唉，淨係呢句都夠晒甜啦！但係你年紀未啊？而家聽啲甜言蜜語未啊？我每日都要更新一次㗎，都需要大家養分㗎。